A Hong Kong investor bought into US real estate with just $43.5 in less than 10 minutes. 我係 Thomas，你好啊，咁我係富方投資平台嘅 Executive Director 啦，咁亦都本身喺香港大學嘅專業進修學院裏面教書。VOT they have already done some de-tokenizations， 就有教關於 RWA tokenization 嘅課程。如果可以將房地產拆得好細嘅話咧，每個人只係用幾十蚊美金嚟買到嘅話咧，好多人都想咁樣做嘅。咁而家喺美國有個叫 Lofty 嘅網站咧，就可以幫到手啦。咁包括我哋喺 HI 夏威夷啦，咁睇下啦，好多人譬如而家夏天好想去嘅，咁佢嗰個嘅圖畫都有得睇嘅，裏邊有台凳，有嗰個綠色嘅裝修啦，咁亦都有個好靚嘅廚房。由開始買去到真係買得到嘅話，都係講緊係5分鐘至10分鐘嘅事。而家暫時候個每年嘅回報額大概係7%左右啦。呢個資產喺巴拿馬嗰度嘅，咁我嗰時就買咗一個 token。咁呢個就係佢哋當時候畫出嚟嘅圖啦，咁佢哋就應該起緊嘅。咁嗰陣時候我買就用53.97嚟買啦，係一個係公寓嚟嘅。咁而家都暫時候每一個禮拜都有一個租金。如果我哋喺投資者教育上面做得好好嘅話，咁令到佢哋好放心，原來呢個只係一個同佢平時接觸到嘅傳統資產係差唔多嘅話咧，我相信就會令到呢個區塊鏈嘅發展就會好好多啦。